第一支吉他咧，我首先咧就係因為嗰陣時係冇咩錢，咁我變咗我去一啲人哋可以講係買一啲人哋唔要嘅嘢抌出嚟嘅嘢，即係比較似垃圾咁嘅嘢，咁我抄到有一啲即係譬如人哋俾火燒過嘅吉他，或者係點樣嘅情形壞咗，係出唔到聲定係乜嘢嘅吉他咁樣咧，咁我就將佢一啲好平嘅買咗翻嚟可以用嘅嘢，咪自己拆出嚟用啦。嗰陣時好幸運，有嗰陣時一啲好舊嘅 Gibson 嘅吉他，咁佢個身又用唔到，啲其他嗰啲嘢又有好多都用唔到，但係咧佢兩個 pickup 都出到聲，咁啊，所以我第一支吉他嗰兩個 pickup 就係一支好舊嘅 Gibson 嘅吉他個 pickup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我係未買到個吉他嗰個身啊，咁我就變咗去一啲人哋賣木嘅地方嚟到叫佢哋賣一啲木俾我，然後自己鋸咯。咁所以我就去人哋嗰啲做砧板嘅地方嚟到叫佢讓一塊木俾我，然後自己鋸咯。咁所以咪自己翻去用鋸啊，用螺絲批鑿一支自己心目中嘅吉他出嚟咯。哇！真係彈吉他彈到自己鑿出自己支吉他，真係〜